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水果沙律，唔係用沙律醬，係美式做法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今日呢就小朋友唔喺度，就試下現場收音。成個呢暫時就唔得，因為我廚房出面就係街，咁啊會有車聲有聲。但我就盡量睇下開頭呢度呢就現場收音，睇下效果係點。你就留言話俾我聽，咁你究竟中意我用配音啊，定係現場收音啦？今日呢，我就先嚟整個水果沙律。咁你可能會話：水果沙律唔係有啲落啲沙律醬嗰啲，定係邊一種？嗱，我咧整開咧就係外國式嘅，就唔落沙律醬嗰啲，就會落少少青檸啦，咁少少蜜糖同埋呢個好緊要，呢個細細地嘅橙仔，呢個入面嗰個水，其實個橙咧。你可以中意用新鮮嘅，但係我就中意食呢隻啦，甜甜地。咁啊，我中意用佢入面個水加埋其他嘢。咁我一陣會示範俾你睇點樣整個汁。咁啊，用嗰個汁咧就撈埋晒所有生果。生果你中意用咩咧？就真係隨你啦。嗱，咁你好似我咁啦，我今日又嚟士多啤梨啦、哈密瓜啦、西瓜啦、黃金奇異果，即係金入面係黃色嗰隻啦。咁啊有橙啦，咁甚至我會揼啲龍眼肉罐頭嗰隻，因為呢度咧新鮮嗰隻就好貴喺美國。咁我哋用罐頭呢隻就攞啲，就唔要佢啲糖水嘅，淨係要佢啲肉。咁咪落少少，咁啊提子啦、紅莓、藍莓啦，就係落呢啲嘅。咁你中意嘅，譬如可以落香蕉啊、新鮮嘅橙啊、蘋果啊都得嘅，隨你。但係最重要咧就係，如果你就咁將呢啲生果就咁撈埋一齊咧，你會食到個味唔夾㗎。即係所以點解你會見到話有人落沙律醬啊，或者有人落蜜糖啊，落其他，因為佢要有一種味去將佢哋撈埋一齊。咁但係你最主要嘅前提咧，如果你想擺佢3-4日咧，一定要有嗱。因為你就有啲好酸嘅橙，嗱最好就係青檸或者係檸檬，是但一樣都得。因為咧佢係可以抗氧化，啲生果冇咁容易變色之餘咧，佢仲可以保存佢耐少少。所以你話你整完之後擺雪櫃3-4日咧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冇少少酸嘅青檸啊、檸檬呢啲喺入面咧，咁淨係甜嘅或者係沙律醬嗰啲，就比較容易佢會轉頭會變色啊！譬如好似芒果咁咧，你食下佢會變黑色或者其他生果會開始變色或者出水。有檸檬或者青檸咧就好啲，我就中意用青檸嘅。你中意咧就可以用檸檬，但係咧檸檬嘅效果咧就冇咁香嘅咁就但係都一樣，因為佢酸嘅。但係我中意用青檸，因為我中意佢嗰個香。首先啦，連皮食嘅嘢就要洗啦。嗱，譬如好似提子啦、藍莓、紅莓啦、士多啤梨呢啲咧就緊㗎啦。咁洗完咧，盡量咧就鋪紙，因為咧你擺喺嗰啲紙上面就吸水，你唔想你個生果一陣咧入面好多水啊。你想佢係嗰啲生果嘅汁。或者係你落嗰個一陣教嘅調味嗰個汁，就唔想佢係咁紅莓、藍莓呢啲咧就唔使切嘅，因為佢係細粒版。咁你其他呢個提子咧，我就如果大粒啲咧，我就會建議切一半嘅，就會比較方便。西瓜呢啲又係咧，切咗個 size 就大概一啖嘅一口 size。奇異果又係，士多啤梨又係，做法就非常之簡單。等我而家就換個近鏡，等你睇清楚。
嗱，奇異果咧，我就切半，跟住揾匙羹咧喺個邊嗰度咁擺落去，跟住就挖出嚟。如果你想去用刨皮嗰個嘢去整咧，就切頭尾，跟住刨咧就容易啲刨嗰個皮。但係我唔想佢漏汁，所以我就用咁嘅方法比較好啲。嗱，豆汁咧就唔好嘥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綠色嗰隻咧酸啲，咁我麻麻地。咁我女啊超中意金色呢隻，咁啊所以咧，我哋通常買咧就買呢隻。我知香港就貴呢隻，但係喺呢度咧，我哋有去買咧就唔算貴。如果喺 Costco 有得賣，我哋有間嗰啲咁嘅好似。你會問啊點解呢個切咗個尾先？切咗個尾呢啲汁就喺後面流。呢個咧真係隨意，你切片又得，切厚片啦，跟住再咁啦。奇異果唔好切得太碎，因為佢會爛。一陣擺埋啲哈密瓜啊、西瓜啊、橙咧，咁啲顏色咧就哇正啊！咁你整生果咧就唔好淨係全部即係自己中意食之餘咧，咁如果你要serve 屋企啊，或者有朋友嚟啊嗰啲 party 咧，咁啊自己配翻啲色咯。咁譬如好似咁樣，你咪酸啲，但係奇異果綠色係靚啲嘅，咁你咪用綠色咯。或者唔係喎，你奇異果唔使咁，你擺啲芒果整啲鮮黃色嘅。咁哈密瓜或者蜜瓜，綠色嘅蜜瓜，我係咁啱見到哈密瓜，我見唔到蜜瓜咁，所以好啦。呢啲咧要切嘅咧，除咗個芒西瓜同埋個蜜瓜之外咧，都已經切完啦。嗱，呢度咧就盡量抹一抹，今日冇咁跣啊。最攞開有兩個罐頭先，呢個唔要糖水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一定要留翻啲糖水，咁我就筆出嚟。筆幾多咧就隨你嘅啫。嗱，呢個糖水咧落咗落去咧都唔緊，因為反正呢一陣個汁都係呢個水嚟。咁但係盡量就少啲啦。我視乎你中意要嗰個汁要酸啲定甜啲啦。甜啲係用呢隻，酸啲咧你就落啲青檸，就唔好落呢個汁啦。就變相咧用咩橙汁，真係新鮮橙嘅汁。咁咧佢出嚟效果就酸少少，到尾因為啲生果本身甜㗎。我唔建議用荔枝嘅，因為荔枝比較燥。咁細路仔有陣時咧，俾佢咧，佢同你揀晒啲荔枝嚟食。我試過個仔咧就流鼻血啦，食到。咁我就唔想啦。蜜瓜咧就又係啦，哈密瓜又好，蜜瓜又好，你開咗，我哋要半個得㗎啦，唔使咁多。嗱，攞個匙羹挖晒入面啲籽先。啲囊啊，同嗰啲籽就挖晒佢，咁唔撐嗰少少肉啦。因為點解嗰啲囊啊嗰啲咧，如果小朋友食咗咧，條脷會唔係好舒服。咁佢變咗下一次咧，佢就唔係咁想食啊。咁變咗咧，你呢個生果咧，有啲生果咧，佢哋以後就唔中意。嗱，呢度用翻配音，因為不斷有車經過，唔好意思啦。嗱，咁有啲人會問我，喂，整無糖得唔得？得，但係咧，嗱，本身嘅生果咧全部都甜嘅，咁你就自己要揀翻啲生果冇咁甜，可以即係俾無糖有糖尿或者唔食得咁多糖嘅人食。咁之後咧就唔好落嗰個橙嗰個汁個糖水。咁咧就用咩咧？唔落蜜糖，唔落糖水，
咁就用橙，冇錯係落橙嘅汁，用橙嘅汁去代替橙嘅汁咧，就盡量揀啲唔好咁酸噶啦。咁一樣係加翻2湯匙嘅青檸汁，就唔好用檸檬啦，因為檸檬真係會酸。青檸汁就香啲同埋冇咁酸。咁你就自己攪啦。咁青檸汁可以少啲，盡量就唔好做到太酸。咁你話喂，我就咁生果咪得咯？因為你就咁多種生果撈埋咧，其實你食落去唔知自己食緊乜㗎。咁食緊一紮生果，啲味撈到亂晒。但係如果你有少少溝過嘅汁咧去撈咧，就會好啲。嗱，而家落緊嘅係龍眼肉。咁落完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刨緊青檸嘅皮，就唔好去到咁盡啦，唔好刨到去白色，刨少少就得㗎啦。即係每邊都刨啲。我哋要攞個香味嘅啫，就唔係話要用好多嘅。你係咁以一個半個咯，咁我刨半個就係少少得㗎。嗱，青檸啦，切開啦，咁擠個汁最快就插支叉落去，手攞青檸或者攞檸檬嗰隻手同叉反方向咁夾轉，咁啲汁就好容易擠出嚟㗎。咁大概就半個青檸同2湯匙啦。咁呢一個糖水咧，嗰個橙嘅糖水咧都係大概2湯匙，跟住咧就蜜糖又係2湯匙啦。你想甜啲可以落3湯匙，但係咧我覺得2湯匙就夠啦。同埋一陣你見到我再加檸檬，因為我攪完之後咧，呢個青檸唔知點解唔係好酸啊，咁咪唔係好試到啲汁。嗱，你唔使話整到佢好酸或者好甜，但係你要有啲甜甜酸酸嘅味，咁先夾。你唔係話死甜或者係好酸，咁就冇咁好嘅。嗱，如果你係做無糖咧，就咁青檸皮加青檸汁同埋新鮮嘅橙汁啊，唔好係糖水。跟住之後咧就加落去，咁啊每度倒啲。嗱，之後咧我就用手去攪勻佢嘅，洗乾淨隻手啦。原因係用手咧，我都驚整爛啲生果。如果你再用啲叉啊、羹啊嗰啲咧，仲容易整爛。咁啊洗乾淨隻手，用隻手嚟撈。咁就會容易啲撈勻，同埋唔會整爛啲生果。跟住就不落啲杯啊、膠杯、玻璃杯咧，咁你咪去 serve 咯。咁啊嗱，有細路仔如果有啲生果唔食，咁樣之後佢應該全部都食㗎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嗱，我整到，你都整到水果沙律。如果你中意我個 video 咧，俾個 like 我，唔該你咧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同埋 share 我影片啦，同埋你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中意食乜嘢生果多，譬如芒果啊、士多啤梨，等我知道。希望你哋中意我影片啦，希望下次我煮嘢食嗰陣時見到你哋啦，拜拜。